你要中意錢，啲錢先會嚟揾你噶嘛。你都唔中意錢，你咪揾唔到錢咯。其實我一個唔對錢冇乜概念嘅人嚟嘅。由細到大，我唔係一個有錢人，我一個自己都要捱緊嘅人。但係我以前對錢冇概念，有錢咁我食一餐麥當勞都得㗎啦，有乜所謂啫？我冇所謂嘅咩？我住劏房都得㗎啦，我以前都係咁樣。而家我就好清晰係乜嘢咯，因為我而家開始做緊製作，我希望揾更加多錢嚟擺落我嘅製作，令到我嘅製作去得更遠，更加多人睇到。呢一個就係我點解想揾錢。所以你話我而家係好勤力，我一個 slasher， 我而家做緊好多個行業。好多樣嘢，點解？因為我而家有啲嘢想做，我有啲嘢想講，我有啲嘢想影響人。雖然我一個唔係好叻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個目標好大。你而家嘅能力未得，我要你經歷呢啲嘢。到嗰陣時候，如果除非你放低你目標啊，如果你目標仍然係咁大嘅時候，你一定要經歷呢一啲所謂嘅喺世人眼中嘅苦難啊、困難啊，你一定要經歷低潮啊，你先至有機會得到你嘅目標。